焦點視頻嗱，今日咧我哋繼續好開心咧，邀請到國際物業研究中心啊 Jack 咧，同大家傾下偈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Jack。喂，Jack，我想問下啦，嗱咁啊上一集咧我哋講嘅呢一個嘅森林城市啦，咁啊有一啲嘅數據啦，分析咗俾大家聽，教大家點樣去睇新聞，點樣去消化新聞入邊啲資訊同埋數據。咁今集咧，我係想扮演下一啲嘅觀眾嘅角度咧，就去問下你啦。好啊，好啊，好啊，好嘛？咁啊，其中咧入邊咧內文咧就有一句就咁樣嘅，島上嘅物業售價咧就大約51萬馬幣起，咁折合港幣咧約87萬，業主咧便可擁有永久業權。嗱，我哋先不論咧，就係話呢一個嘅森林城市啊，究竟佢係永久到幾時啊？係咪先？咁但係咧，少不免都有人佢會問嘅喎。話 Jack，上一集你提及過就係馬來西亞佢第二家園嗰個嘅政策咧，佢個門檻好似有些少提高啊，甚至乎咧就係話喂會唔會搞好多一啲麻煩嘢，令到我假設如果我想移民去嘅時候係有困難 ，OK 係嘛？喂，咁但係我個業權如果我永遠揸喺手，但係我又移唔到過去，咁有咩意思啫？有咩作用啊？咁啊，首先要真係了解下你買海外物業嘅目的先，因為其實咧好多人買海外物業其實有兩個目的嘅。第一個目的咧就好似最近我哋好多嘅香港人啦，我哋移居去咗英國啦，買英國嘅物業，咁其實佢哋買嘅目的係自住嘅。OK， 自住嘅，咁其實如果你唔係諗住投資，唔係諗住放嘅話咧，基本上你永久產權，你都係揀緊一個叫做即係環境啊各方面嘅嘢啦。咁第二個目的咧，咁其實就係投資啦。OK， 投資咧，咁就會即係牽涉到咧一啲你將來賣唔賣出嘅一啲問題啦。咁當然之前講MMTH 第二家園嘅政策改變咗，咁但係咪唔可以申請得到咧？咁雖然門檻提高咗，我相信有一部分人咧佢可能打消咗念頭，但係如果打消念頭之後咧，咁我哋就要睇翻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呢個樓盤嘅投資價值究竟有幾高？OK， 咁首先我哋都分享一下啦，因為頭先你裏面有講到永久產權呢樣嘢啊嘛。好，永久產權咁其實重唔重要咧？咁對香港人嘅香港物業嚟講咧就唔重要嘅，因為香港咧基本上你都係冇得攞呢個永久產權嘅啦。我哋嘅即係契咧去到2047嘅啫，咁到時咪再做咩啊？補地價咯。咁所以其實都可以延續落去。咁所以永久產權定唔永久產權本身呢個喺你物業持有嗰個擁有性上面咧，可能嘅影響唔大。不過對於某一啲國家嚟講咧，對你將來放售嘅能力就好有問題啦。例如我舉個例子，泰國成日都講㗎啦，外國人喺一棟樓裏邊只可以持有49% 嘅永久產權，而另外51% 嘅永久產權咧係需要當地人持有嘅。咁如果你買唔到永久產權咧，你就會買一個叫租賃權嘅一個權利啦。咁其實兩者嘅分別喺邊度咧？咁當你第時放售嘅時候，因為本地人佢哋都可以買到永久產權，咁所以對你都一啲叫租賃權嘅物業啊，嗰啲地契嘅物業啊，佢哋就變咗個吸引性會低啲，從而影響咗你嘅一個價值。咁另外一樣嘢啦，咁既然如果你買即係呢個森林城市係投資嘅時候，50幾萬馬幣呢樣嘢究竟係唔係即係值得投資啊，或者係點樣咧？咁我哋又需要去了解下一個馬來西亞而家佢哋嘅人平均買緊嘅樓係幾多錢，甚至乎或者新山而家平均買緊嘅樓嘅價值係幾錢啦。咁當然平均嘅可能好低嘅，平均可能講30幾萬馬幣左右。咁但係可能一啲 luxury 少少嘅，可能都會去到40-50萬、50-60萬左右嘅馬幣。咁所以啦，要睇翻喺森林城市喺當地人眼中嘅定位係點樣，咁你先會知道你嘅投資價值究竟係值唔值得咯。嗱，咁我睇闊少少啦，即係當然亦都頭先咧就係話喺呢一個坊間咧都有一啲咁嘅講法㗎啦，就係話喂，似乎馬來西亞佢嘅政策咧佢有所調整之後咧，都有啲人都會想問嘅就係阿 Jack，你覺得真係馬來西亞嘅物業會唔會因此有呢啲咁嘅政策而令到可能喺投資上邊會有一啲不明朗嘅因素咧？嗱咁樣講啦，呢個問題真係好衝擊下。咁但係唔緊要嘅，其實我哋都要了解呢樣嘢啦。咁其實我自己成日都覺得啦，海外物業係我哋香港人稱呼海外即係海外嘅樓嘅一個稱呼。咁但係喺當地人裏邊咧，所有嘅物業都係本土物業嚟嘅。OK， 本土物業其實就會有兩個情況出現，就係一個就係叫做剛性需求，即係本身佢啲人要住啦。
咁佢就要買樓啦。OK， 咁唔同階層嘅人士，佢哋買嘅物業嘅價值唔同，可能貧苦大眾少少嘅，或者基層少少嘅，佢哋買嘅價錢係平啲啦。我哋中產嘅又買另外一個格局啦。咁至於有一啲富人啊、有錢人咧，咁其實佢就會買一啲可能貴價啲嘅物業，即係等於我哋香港又去山頂半山買物業咁樣啦。咁所以啦，其實馬來西亞嘅樓，因為個政策而影唔影響嘅投資咧，影響一啲咧，可能即係針對係一啲外國人住嘅物業，或者針對係一啲外國人先可以投資得到嘅物業，嗰類型嘅影響咧就會比較高少少。因為如果少咗外國人過去，甚至少咗外國人對呢個市場有興趣嘅話咧，自然你嗰個接貨嘅人會少咗。但係其實咧喺馬來西亞裏邊咧，雖然佢有一啲叫做外國人購買嘅價值嘅限制，例如咧吉隆坡市中心，你買層樓你需要喺100萬馬幣以上喎，咁但係當地人可能都係講緊買咗30-40萬馬幣左右嘅啫，咁啊新山嘅可能係50萬馬幣或以上，你外國人需要買50萬樓下你唔可以買，咁係咪代表我買咗50萬樓下就唔等於唔貼地呢？咁所以我哋就要睇一樣就係，當嗰個物業其實佢嘅定位係點樣？如果嗰個物業佢得當地人，佢哋都係覺得喂非常之中意買，而我又覺得100萬馬幣樓上係值得嘅話咧，咁其實呢啲物業咧咪值得投資咯。因為呢啲物業就叫做市場價值嘅物業。當你一個物業喺市場價值裏邊，只要你當地嘅經濟唔係話嚴重衰退，或者政策上邊唔係有啲咩錯失，而令到成個經濟環境改變咗嘅話咧，或者唔係因為天災橫禍或者打仗嘅話咧，其實你物業本身嘅價值咧係會即係持續咁不斷提升嘅，只不過係講緊個速度係慢定係快啫。咁至於速度慢定快，咁我哋可能之後有機會揾其他 topic 再討論一下啦。咁所以啦，如果你買一啲嘅價值係貼近市場價值嘅物業嘅話咧，我相信任何地方嘅物業咧都係比較值得投資嘅。嗱，另外有一樣嘢我都想問下嘅就係咧，我見咧，例如好似話日本日本咧，咁佢就有一啲嘅做法咧，就係話，喂買物業咧就送居住權咁樣，係嘛？即係當然你一定要做夠某一個嘅額啦，金額。其實你覺得即係呢類型嘅投資手法係你認為建唔建議做，或者要考慮啲乜嘢咧？嗰個嘅投資者？其實我覺得第一件事咧要考慮嘅就係咧，呢一樣嘢係咪真先？係啦，因為其實有時候可能呢一啲嘅即係説法係可能一啲嘅發展商佢哋去到即係諗一啲 gimmick 出嚟，或者將兩樣嘢唔同嘅嘢捆綁埋一齊，而去吸引你去買呢啲嘅物業。咁其實你話頭先就日本而嚟啦，嘅例子啦，咁其實佢買物業而可以攞到個居住權，一個叫永住權嘅一個政策咧，其實佢本身嘅原意就係話，因為你係一啲投資簽證嚟嘅，你去做一啲生意。去營運，而令到你係合乎呢個資格喺日本裏邊咧，可以有一個長期居留嘅一個即係身份啦，就或者一個永久居留嘅身份啦。咁買物業可能佢會將個物業成為一個民宿啊，或者成為一盤生意，而去幫你營運，而攞到個叫做 revenue，去到證明到你係喺度做緊生意啫。咁只要成個結構上面係 OK 嘅，而你亦都好想去到即係叫買物業同埋去到居住嘅話咧，我覺得冇問題嘅。但係有啲政策咧未必係咁樣嘅喎，或者有啲嘅發展商咧未必係咁樣嘅。咁我聽過一啲叫坊間嘅一啲不良手段嘅一啲嘅做法啦，例如可能某啲國家咁啊，你想去攞個叫永住權，即係 PR 啦。咁其實咧有啲嘅物業代理，甚至乎一啲當地嘅發展商就同你講啦，嗱好簡單啫，你嚟到嘅話，你幫買物業嘅話咧，我就幫你去搞 PR。但係其實你可能揾勻咗成個政府嘅法例或者個政策咧，其實冇 PR 呢樣嘢，或者冇一個咁嘅方式去做嘅喎。咁好多時候有機會佢哋係做一啲叫 under table 嘅嘢。OK，under table 嘅嘢有冇問題咧？即係貪污嘅嘢啦。咁其實我個人咧絕對就唔建議咁樣做嘅，因為我覺得做任何嘢都要合乎，即係合情合法合理啦。咁但係咁樣做，你真係去做嘅時候咧，個風險喺邊度咧？因為好多時候一啲嘅政府嘅官員換屆啊。政府部門換屆或者政府換屆嘅時候咧，有機會佢哋會抽翻呢啲 case 出嚟，去執翻正佢，即係話你之前投入咗嘅金額，可能就會化為烏有，甚至係觸犯咗當地一啲法例啦。咁所以我覺得做任何嘢都好，你真係要了解翻一樣嘢啦。咁啊，係咪當地嘅政策
將個居住權或者簽證係同樓掛鈎。如果係嘅話，呢個係當地政策或者推動經濟嘅政策嚟嘅話咧，我相信係值得去可以咁樣做嘅。如果你有咁嘅需求嘅話，咁但係如果你發現當地係冇呢個政策嘅話咧，咁我就覺得就大家真係要謹慎少少啦，因為始終如果為咗投資或者為咗即係攞一個居留權而去觸犯咗法例咧，對我哋嚟講咧就得不償失嘅。嗱，一連兩集咧，就住呢一個嘅馬來西亞碧桂園森林城市嘅一個叫做專題啦。咁我請教咗阿 Jack 啦，即係從一啲嘅數據啦、需求啦，同埋就係一啲往後其實大家需要再去睇海外物業嘅資料嘅時候咧，需要注意啲乜咧？咁我相信都俾咗好多 tips 大家啦。咁當然啦，咁如果其實大家想知道多啲嘅話咧，喺影片資訊欄咧可以揾到阿 Jack 嘅聯絡方法嘅。咁請教下海外物業國際物業研究中心，好冇？好，拜拜，拜拜。